Hello，大家好啊，各位損友，咁啊又係我啊，習總書記啦。喂，咁啊講緊何太咧，咁啊喺網上咧就有一條片就流傳緊咧，就話佢就宣布同可伯離婚喎，咁啊仲要七情上面咁樣，就講自己嗰啲血汗錢咧1蚊都冚唪唥落晒落老公嘅戶口喎。哇，喂，係咪咁樣偉大啊？定係背後有蠱惑啊？好啦，唔多講啦，我哋即刻去片先。啊！就算我哋呢個禮拜去簽咗紙，都話要七個月先可以辦理得妥㗎。佢又預告3個月後就會回復自由，仲計劃咗自己一個返內地生活添。佢呢個台都係佢收錢，係咪啊？我只係有義務有責任咁樣去幫助佢啫。以後所有1蚊都係入嚟我老公嗰啲個戶口㗎嘛，我又都係白做嘅，我都咁艱苦都喺度撐，你哋仲不斷咁樣攻擊我哋，對我哋趕盡殺絕。對於何太宣稱要同可伯離婚，有網民就質疑佢可能想藉此再炒起熱度，繼續直播揾食啊！咁啊，相信各位損友咧已經欣賞完頭先何太嗰段心情剖白嘅精彩片段啦。咁啊，今日咧我就要同大家拆解一下呢場咁樣嘅奉獻 show，究竟錢銀何價？咁佢就話1蚊都唔攞嚇，究竟係真心扮傻扮純情啊，定係即係話心公心計謀後着咧？咁啊，準備呃盡天下傻仔啊！咁啊，就等我逐點同你哋呢班花生友分析下啦。何太呢一次咧嘅表演咧，真係可以講到係驚天地泣鬼神咯。尤其係佢講到自己多年以嚟都係白做，所有嘅收入咧1分都係全部落晒我老公嘅戶口，咁啊自己就分文不取咁樣。哇！為咗呢種情操咧，簡直就可以媲美古代嘅貞潔烈女啦。一死咗之後咧，應該係起翻個牌坊嚟表揚下啦。咁啊，但係咧，我哋呢班食慣花生嘅損友啦，係嘛？咁啊，一聽到呢啲咁完美、咁無私嘅宣言啦，咁啊，大家嗰個八卦雷達咧就會即刻嗶嗶咁樣響晒噶啦嘛。第一時間就覺得，喂，又唔係呃鬼食豆腐，係啊，喂，你試諗下，今時今日香港地有邊個打工仔唔係為2餐㗎？有邊個做嘢唔係想有啲回報啊？喂，何太都話晒都係公眾人物啊，又上節目又接廣告。你話佢1蚊都冇袋落袋，全部益晒可伯。喂，如果唔係個老生草啊，就肯定係背後有啲不可告人嘅計算啦，係嘛？正所謂事出反常必有妖喎。喂，呢啲咁唔尋常嘅奉獻啊，你叫我哋點樣信先得㗎？喂，啱先咁樣講咧，我就真係想問下，喂，何太咧係咪參加緊香港10大再生成人選舉啊？喂，如果唔係咧，就肯定係參加緊最佳女演員呃到你信嘅頒獎典禮啦！喂，你話你嗰啲錢冚唪唥俾晒可伯，喂，咁可伯個戶口咪隨時多過香港外匯儲備，咁佢日日拎嗰啲金條出嚟當積木砌都得啦，係嘛？下次不如你話你連續辟谷大法，唔使食飯，淨係齋飲露水嘅，咁啊仲話啲露水咧都係可伯嘅名下嘅物業蒸發出嚟嘅，咁啊更加離地咯，咁啊更加感動天地啦，笨！即係我睇佢呢鋪咧，唔係想感動阿伯啊，佢係想感動，即係佢係想感動到班傻仔網民啊，然後集體捐款俾佢重新開始啊！好啦，咁啊講到戲肉啦，咁啊何太呢場1蚊都唔攞嘅大龍鳳，究竟係為咗啲乜呢？係咪真係咁傻咁天真，將自己啲血汗錢雙手奉上呢？咁啊，然後離婚嗰陣咧就兩袖清風，瀟灑講翻句3個月之後就自由。我習總書記就唔撚信咯。嗱，首先第一啦。可能佢係想塑造一個完美嘅受害者、世紀賢妻嘅形象，咁然之後咧喺離婚呢件事上面咧，咁啊就邊個睇落慘啲，咁邊個就容易咧就得到輿論嘅同情，咁啊佢又將自己講到咁偉大、咁無私，咁相反係咪顯得可伯就算乜撚都唔做，都係賺咗咯，係嘛？所以第二日如果真係有啲乜嘢爭拗，咁佢咪可以企喺道德高地上面咯，啱唔啱啊？好啦，咁啊第二啦，可能就係一種以退為進嘅策略啦。咁啊家陣咧，佢就講到自己乜都唔要，咁啊然之後萬一可伯良心發現，即係如果係佢有嘅話啦嚇，咁又或者係俾輿論壓力逼到咧，咁可能佢係會自覺回饋翻啲俾佢咧，係嘛？呢啲就叫做放長線釣大魚，咁啊唔係人人都識㗎。
咁啊第三啦，咁啊仲有可能就係啲錢咧根本就唔係佢想象中咁乾淨，又或者即係佢一早都已經係將嗰啲應得嘅代穩代實啦，咁啊依家出嚟演場 show 拍場戲，咁啊費事俾你話佢貪錢，咁啊順便啊洗白白，咁啊一舉兩得。咁即係我哋唔可以排除呢個可能性㗎，即係總之呢啲所謂嘅無私奉獻咧，背後嘅水咧係深過馬里亞納海溝啊。OK， 好嘛？咁啊，另外第四點啦，咁啊大家都估到㗎啦，就係佢自己都覺得佢自己係冇機會係分到個450萬啦，咁所以咧咁啊不斷咧之前拍片咧就成日製造一種即係同佢自己老公好唔夾嘅嗰個印象，咁所以咧就因為佢係有一個人設噶嘛，咁所以咧咁佢依家咁佢咪離婚咯，咁啊佢咪可以名正言順咁啊離婚咯，係咪先啊？佢依家咁樣嘅離婚咧，因為之前佢係做咗好多嘢，佢做咗好多鋪墊啊嘛，咁所以啲網民咧可能即係有啲網民係會覺得佢係應該離婚，佢係應該覺得即係話喂，既然你同可伯都係咁唔交啦，咁其實就不如離婚啦，係嘛？咁所以咧，佢之前咧亦都有係一直係做緊呢啲咁樣鋪墊，所以咧依家咁樣做咧，其實咧都喺佢嘅計算入邊嘅。其實咧佢早佢就計清楚，如果我攞唔到個450萬，即係我係分唔到啲家產嘅話咧，好啦，咁啊我就平時拍片嘅時候咧，咁我就一直鋪墊，咁啊鋪到最收尾咧，咁我就宣布離婚。咁到時候咧啲網友都支持我嘅，咁就係咁樣咯。呢個就係第四點啦。咁啊其實大家都諗得到噶啦。嗱，正正就係因為佢之前都鋪墊咗咁多啦，咁啊所以其實何太佢都有一班 fans 噶嘛，係嘛？仲要係死忠粉嗰班添，咁所以咧到依家咧肯定咧都會有一班人咧都會跳出嚟去幫佢講説話噶，係嘛？咁嗰啲人咧佢哋肯定佢就會即係咁樣講，佢就話：喂，何太真係太偉大啦！喂，咁樣為家庭付出，離婚仲要1毫子都唔攞，喂，簡直就係現代女性嘅典範啦！喂，簡直就係一巴一巴咁樣車到去港女嗰塊面嗰度啦，係嘛？呢一啲先至係賢妻良母啊！嗱，即係如果係有人真係咁樣講咧，我就一定就係會咁樣駁佢咯。喂，點你老母飯收爹啦，你條廢柴！喂，嫌你老母娘，你老母妻啊！呢啲叫做違反常理啊，違反人性常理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一係咧就蠢到無藥可救，俾人撚到咧埋底褲都唔知；一係咧就機關算盡，扮到貞節烈女咁撚樣，咁啊想喺背後咧就陰啲咁樣攞着數。即係你估個個都好似你咁樣，成個老莊豬油，見到啲女人講兩句慘情嘢咧，就信到十足十，咁啊俾人撚咗，仲要幫人數錢啊嚇！各位損友，其實錢銀本身咧就無罪過，咁啊但係往往就係一面最好嘅照妖鏡，係照出人性嘅貪真痴，照出邊個係人，邊個係鬼。咁啊喺呢啲光怪陸離嘅花生事件入邊咧，我哋係除咗剝花生食花生之外咧，更加重要係要學識獨立思考，唔好俾表面嘅花言巧語，又或者精心包裝嘅偉大形象撚咗自己，係嘛？即係好似天安門嗰幅相啊，無論佢畫得幾靚，無論佢背後係即係企住一個太陽都好啦，係嘛？即係你真正嘅關係咧，其實係建基於互相尊重同埋合理期望咯，而唔係呢種極端到違反常識、違反人性嘅所謂嘅無私奉獻咯。即係譬如即係話，喂，如果黨係叫你奉獻生命啊、奉獻青春啊，叫你去西部大開發啊，係嘛？燃燒你自己嘅生命啊，喂，呢啲咁嘅嘢係咪先啊？喂，你人唔好做一啲即係對自己不利嘅嘢啦，係嘛？呢啲係根本係違反人性，根本係違反常識噶嘛。所以即係話睇人睇事咧，係記得帶多個腦，係分析下背後嘅動機同埋邏輯。喂，如果唔係咧，俾人賣咗去金三角做豬仔咧，你都仲懵然不知啊，係以為自己仲係去咗另外一個地方嘆世界啊，好嘛？好啦，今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嚇。